呢個好難啦，可以買一隻或者一對嘅。呢個係開機，一開始手掌係按摩啦，咁按摩夠2分鐘，佢自動會跳去你上一個熄機嘅模式。力度啦，係啦。呢個按摩最大力去到9度，你見到佢會斬嘅。中間呢個時間，呢個電量，呢個係模式，係啦。咁啊當然唔使太大力啦。0度最細嘅。好，咁我哋轉模式嘞喎。花花就係泵奶模式，一樣可以加減力度啦。仲有個模式叫混合模式，一路按摩一路泵奶嘅。成部機流程30分鐘自己熄機，提早熄機嘅話呢，撳佢一下，用 Type C， 容量去到180ml。咁你講返清洗啦，攞走部機先，會有個防熱導流膜喺度啦。咁我哋倒奶啦，呢有個窿窿嘅，咁啊倒返出嚟。咁其實好簡單清洗嘅，得呢幾個部件。你可以擺一隻鴨嘴先，呢個位擺好隻鴨嘴，跟住都有個窿窿嘅，對返上去個窿窿度，擺好佢啦。順住一個方向去包實佢，係啦，跟住擺返個防熱導流膜，咁就 OK 㗎啦。